好開心見到好多校友啊！嗯見到阿李寧牧師啊，我好開心啊！嗯，見到阿蔡志校友，見到蔡明德，咁啊，仲有好多好多，仲有劉志良牧師。李寧牧師、李寧師母好。啊，李牧師正喺度嘅喎。而家都喺度。係啊，而家都喺度，而家不過未開咪嘅。大家可以開咪傾下偈啊。係啊係啊係啊，唔好走住，散會交談。阿啟興又有嚟。劉師母保重啊，好掛住馬英傑牧師你好嘛？掛住你啊。我好耐冇見到，我好耐冇見阿欣溪啊，阿欣佢哋其實喺度啊，欣能啊，全部都喺度。佢哋可以喺後邊可以過嚟，正話都叫佢係可以出場。唔知欣溪啊、欣盈啊、欣能啊，記唔記得？頭先本來有一張全家福噶，我哋好似有跳快咗啊，所以喺嗰個喺嗰個紀念冊都有嘅。生啊嗰度咧，最後有佢哋全家福嘅相。呢個欣溪嗱，呢個欣溪啊 ，Hello，欣溪，我係拜你哥哥啊，呢個張就係佢哋全家福啊，舊年最後一張。阿欣溪啊，我拜你哥哥啊，你記唔記得我啊？記得。頭先喺度睇過係呢啲名好熟。我哋嗰陣時喺神學院咧，我同你一齊踢波嘅咧。係，記得。係，好高興見到你哋啊！哎呀，好耐冇見，多謝你哋，好掛住你哋啊！以前咧，李寧牧師打籃球都好叻嘅。李反而李寧牧師冇打過喎，李寧牧師冇同佢打過喎。跟住呢個係李寧牧師識打，李寧牧師識打國術㗎，李寧牧師識打功夫㗎。李寧牧師教過我一套北少林嘅譚腿啊！哇！係啊！神女嗰陣時教我打功夫啊，李牧師。呢位係欣師母，你係欣盈啊？欣盈，係啊！你好啊！欣盈係好幫到爸爸整個網站啊！係啊，爸爸整個網站係佢整好多㗎。係啊！哇！全部都係佢整。係。欣盈啲細蚊仔識唔識講中文啊？都識，但係唔係最好。明白。感謝主啊！李牧師終於開到咪喎。李牧師講幾句。李牧師你好，李牧師。大家好，見到大家大家講非常精彩。我哋本紀念冊嘅封面咧係李牧師題字嘅，4個字啊，李牧師親手寫，好靚啊！李牧師嘅書法係好好嘅。大家請到盡力而為。馬牧師都有請我分享，不過我分享唔到，所以冇得名。係因為劉牧師係長久喺我心中嘅。唔係，知道唔係，過去幾十年嘅同工，佢從來冇話過我一句，係好完美嘅生命，我係好論盡嘅，但係佢從來未話過，呢種同學係冇得揾噶啦。係啊，好難得嘅，冇得玩。所以師母代表分享啦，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劉師母好，主持福俾你。照顧好自己啊，劉師母，照顧好自己。會啊。照顧好自己。劉師母而家係咪喺阿欣溪嗰度住啊？
我喺恩溪嗰度夜晚黑，哦但係日夜晚黑頭翻嚟執嘢，哦哦喺自己屋企，哦，OK。係你行過嚟好近嘅係嘛2分鐘，？2分鐘但係咧咁近。而家行路都唔穩，所以呢2分鐘都要阿仔扶住我過嚟。哦，OK。係啊，你已經好叻㗎啦，拜拜㗎我都開始唔穩啦，你已經好叻㗎係啊，我記得阿劉師母咧，你話咧80歲咧就搖搖晃晃嘅，係啊，60歲就倚老賣老，70歲就係我哋而家呢耳聾班人全部都倚老賣老。係啊係啊係耳聾眼矇，80我歲就要拜拜，我哋90歲咧呢班全部都飲緊七喜㗎啦，全部都 7 Up 㗎啦，就乜都 Up 㗎啦，一去到7 Up 就乜都噏。冚股糖又 Up，冚股神又 Up，保重啊90歲嗰各位陣。時，90歲嗰陣時掛喺牆上。Hello，欣能係咪欣能？我嗰日呢個孫嚟㗎孫嚟喎，嘅啦，孫呢個孫孫嚟㗎，係咯。欣能正話最初出現過 Nancy 啊，哦，係一能有出現，個孫係咪欣盈嘅孫？係咪欣盈嘅女啊？ 3個都有啊，3個都有呢兩個孫。係一能，呢個係一能嘅女，哦，你好。好似欣，呢個係欣好似溪嘅欣女，盈，好似欣哦呢個盈佢哋欣溪細個嘅嗰陣時個樣啊，係啊，好似嗰陣時個喎。樣好似，係啦，欣能最似劉師母，我覺得，係啊。即係你後生嗰啲相嚇。哇，餅人。呢個欣能啊，呢個欣能啊，係大家好，Hello，我嗰次咧去啊佢而家都係教琴，就係欣能咧幫我預備嗰派哇，真係又做驚嗰啲相。又做我哋嘅司喂，春機，熙啊，春熙啊，其他嘅參加者好似開唔到咪喎，可唔可以開細佢哋啲咪啊？係喎，未解除大家嘅咪。係啊係啊，而家開咗啦，阿蔡好啊，偉等等，成，因為阿負責人咧驚大家全部開晒咪㗎啦，好開晒，全部開晒咪，開機未開啫，啊！自己未偉開啫。成啊，你都可以分享啊。大家都唔捨得走啊！大家唔捨開咗啦，而家得走。開咗咪嚟。係啊，開咗未啊？開阿開晒啦啟興試下講下嘢，啟興。 Hello，大家好，有聲啊，有聲啊。劉係啊係啊師係啊。而家我哋許志牧係師喺錄影嘅過程，好耐冇見啊而家咧全部都記錄在案啦。哦，蔡志牧師係咪喺菲律賓啊？香港，蔡志咧？香港啊？哦，係啊係啊，正話喺度㗎，佢同佢師母一而家喺度，齊。佢而家喺度，而家都喺度。冇開咪，冇開到咪，開唔到佢個咪。你哋自己嘅咪可以開到，正話咧刪晒所有，因為驚好多雜音啊。開到。阿杜崇憲弟兄都喺度啊，杜崇憲牧師。係啊，杜牧師，許牧師，張國強牧師咧，好耐冇見。張國強牧宋師仲係咪菲律賓啊？我仲喺菲律賓。嚇！哦，張國強，好耐冇見。頭先冇，真係好耐冇見。你喺菲律賓，但係啲皮膚咁白嘅。燈光。轉寧啊，轉寧，你冇開咪啊，轉寧，你要開咪啊，轉寧。轉寧，你要講嘢要開咪啊。阿明年都上咗嚟喎，明年開咪啊。阿明年姐未開咪。哦，阿轉姐。專寧師姐啊，專寧。今日轉寧姐開咗但冇聲喎。轉姐。阿榮年姐唔知有冇開咪啊？開咗，開咗。榮姐。明年，好開心見到榮年姐欣信啊！退休啦，榮年姐。我舊年去探佢。係你。哦，欣仲有啊，上到嚟啊。董長發牧師係嘛？董長發牧師。係有。牧師呢度。徐興牧師。見唔到欣信喎。係啊，欣信喺度。先佢一早已經喺度咧，而家仲喺度。黃偉略牧師。偉略啊，係啊，偉略啊，偉略。各位好，個個都唔捨得走啊，個個都唔捨得走啊。你先好。
喂，hello，係阿偉良牧幾師，十年啊冇見啊你，啊！幾麥樹十年啦，明牧師，過到啊，我見到阿麥樹明牧英信啦，順便預告一下，可能我哋明年10月有啲咩事發生啊？係啊，順便啊，皇帝先聽到㗎呢啲啊。麥樹明牧師，係順便預告一下，明年10月有咩事發生啊？即係明年咧就係我哋海外60週年嘛。哦，咁所以有啲校友咧就提下會唔會我哋翻嚟香港一次聚集咁樣啊？幾多月到啊？10月，大咗10 ？10月。月，哦。暫定26號啊，係咪？26號好似。暫定26號啦。要早啲通知，要安排啲時間行程。係啊，係。10月26啊。係啊。希望我哋即係喺外邊嘅校友咧，都預備錢啊、時間一齊翻去，讓我哋都有一個大嘅聚集。因為有啲校友話加插一啲活動喺嗰一次嘅期間。係明年嗬。係啊。禮拜一嚟我哋其實嘅喎。今次咧嗰個遊可少人啊，但係我哋好好啊，嗰個遊可好好啊。係啊，係啦，咁樣開到 OK 係咪？琴講嘢啦，琴唔敢講嘢。我搞咗好耐，而家先上到嚟。多謝你都4年殺教我彈鋼琴啊！多謝你啊！啊，呢個傻。我話多謝劉師母4年教我鋼琴，不過我出咗嚟之後雪藏咗啦。邊個雪藏你啊？好感激你啊！好感激你啊！我記得咧，我即係彈下琴咧咳血啊，咁啊嗰段時間都係跟住又有神經衰弱，咁就出咗學院兩個禮拜啦，好多同學師長都為我祈禱，咁我好感激啊劉牧師咧，陪我去睇阿康桂華醫生啊，咁啊佢陪住我噶，我好感激佢啊，咁我出學院嗰2個禮拜，其實我好唔願意離開嘅，不過嗰個神經衰弱咧，逼到我係冇辦法唔走。咁啊，劉牧師同我講，佢話神學院嘅大門係永遠為你而開㗎。咁佢呢句説話咧，對我好大嘅激勵咯。欣信啊，係邊位啊？我自從係啊，學院之後未見過你啊。係我最近同你嘅妹夫咧，阿邊羅耀全啊，有啲來往啊，咁啊，好佩服佢啊，同埋你嘅妹所做嘅嘢。欣信都出緊書啊，佢一路都係做緊文字工作翻譯啊，佢出咗一本咧《耶穌論語》啊，將耶穌所講嘅話抽晒出嚟。做咗。你仲係海天做啊？哇！海天80年代。幾十年前，海天80年代。海天係清朝年代啦，已經。係好。唔知係嘉慶因為咸海天係80年代。做過海天，做過正主。其實我做過4個嘅基督教嘅出版社。宣道。第一個工場咧，就係有容保羅牧師。咁就係譯經會嗰度。其實佢係翻譯 Living Bible 咁啊。大家知唔知道聖經啟導本啊 Study Bible 中文版咧係因信全力嚟到翻譯同埋編輯出版㗎？係我哋呢位嘅校友一生嘅力作啊！嗱咁樣講，客觀啲啦，即係出好多力咧，我都唔否認嘅。做初稿我成個嘅喺我度做咗4年幾，
4年幾，咁就係做。主要嘅我翻譯以為係你做嘅，初稿係我做啦，初主要稿翻係你做嘅。啊，初稿啊 draft 嗰個啊，咁啊，聖經喺度本出嗰陣時係幫好多基督徒嘅讀經。係咁咧就你多謝阿伯你咁樣嘅褒揚嗱，咁樣嘅都講一講我嘅嗰個侍奉嗰個有個過程啦。後來咧我就去咗正主協會做編輯主任，不過就做咗唔係2年幾，嗰段時間就做咗好多嘢嘅，都都點樣講咧？嗰段時間咧之後咧，又好似神又好似俾好大嘅一個機會，我唔知點解會譯咗無啦啦咧譯咗一本書咧，叫做《無敵神學手冊》啊。哦，哇！咁嗰本書咧譯咗咧，達拉斯神學院嘅。係佢唔係 Moody 吧 Moody。咁嗰本即係好短時間，即係嗰個正主揾我去做咧，咁就做咗出嚟。咁當然咧，嗰本書就編得好好嘅，佢寫得好好。係啊，好好啊。咁但係嗰本書咧譯咗出嚟個效果咧，係完全我自己諗唔到咧，就係嗱，即係講緊轉頭出版界咧，其實80年代開始咧，嗰陣時係90年代啊，開始沒落㗎啦出版界。但係竟然嗰本嘅神學手冊一出嚟咧，就賣咗咧，印咗成6、7版啊！而且啲咁嘅精裝書、磚頭書咁樣。咁啊之後咧就翻去大陸咧，因為正主有一個嘅大陸嘅福音事工啊，咁佢就印咗無數嘅，我唔知佢印幾多啦，俾啲家庭教會啊、三字教會啊簡體字版咧。咁啊，後來好多人同我講喎，佢話：喂，我譯睇到你譯嗰本書又好好啊咩？我完全都唔知道，原來喺大陸嗰啲經過大概10年前度咧，有一個喺大陸裏邊出嚟嘅，都係叫做家庭教會嘅領袖啊，上一代佢過咗身啦，90幾歲喺美國過咗身，佢翻嚟香港咁啊，翻大陸咁啊，同我一傾起，哦，原來你就係我哋咧全靠咧讀嗰本嘅神學嘅手冊咧，即係識聖經，因為佢哋大陸嘅人都唔識英文啦，同埋咩啦，咁啊又好得意喎，我覺得好似神俾我做咗2個 project 咧，即係我可能冇咩人都接觸到我噶啦，咁啊但係嗰個啟導本啦，同埋嗰個Moody Bible Handbook 咧，就竟然有好多人認識喎。咁我呢個將我意想不到，好似民主工作好緊要㗎，民主工作源遠流長嘅，即係你嘅筆耕咧係幫好多教會、幫好多信徒嘅。係多謝伯你嗱，咁啊，我以有你為做我同班同學為榮啊！我哋3個弟兄而家大衛翻咗去啦，剩翻我哋2個。係啊，師兄喺度嘛？你先嚟講嗰本書咧，我都幫佢做個見證嘅。我有啲學生話俾我知咧，佢話讀夠咗神學，睇嗰啲書睇佢都睇唔明啊。我話你係應該嘅，嗰啲書你就睇唔明嘅。你睇 Moody 嗰本神學手冊就睇得明㗎啦。係。我完睇之後咧，多謝啊，余波。多謝余波。嗱，對唔住啦，我講多少少嘢啦。如果既然大家咁咩嗱，Moody Bible 嗰個 handbook 咧，點解我揾阿羅少全咧？因為羅少全問到我有一個嘅，因為佢做聖經翻譯啊嘛。咁我就同佢交通過一個咧翻譯嘅理論，就係一個叫做 Eugene Nida 一個譯聖經嘅翻譯家。當然我啲原文就好渣嘅，阿劉先生就知我啲原文就好渣，但係咁佢呢個 Eugene Nida 呢個翻譯家咧有一套嘅翻譯理論。嗰套翻譯理論咧就係叫做 Meaning-Based Translation， 其實叫做 Dynamic Equivalent， 即係話。即係我哋譯聖經咧，譯文譯呢啲咧係要嗰個對等咧，唔係拎嘅直字譯㗎。你逐字譯咧就係睇唔明㗎咁樣。咁佢係要意譯啊，呢個就或者叫做meaning-based translation。但係佢嗰個
例如咁樣講啦，佢一個好出名嘅例，即係譬如話聖經神嘅羔羊。咁佢話：如果你喺度愛斯基摩人咧，都未見過羊嘅，咁佢就改咗，不如譯做海獅，因為佢哋相等嘅觀念咧，就係海獅。嗱，呢個例子。咁我咧就讀咗佢嘅翻譯嘅理論。嗱，就係因為我做完個暴力神學手冊咧，我咧就有一個突然有一個深嘅體會。我覺得 Eugene Nida 咧好似爭緊一樣嘢嘅，即係呢個理論爭緊一樣嘢嘅。嗰樣嘢係咩咧？就係唔係淨係個 meaning，因為我做過無力神學，我嗰陣時喺正主做編輯主任咧，我有一個經驗就揾好多人翻譯㗎。咁好多啲喺大學裏邊教書啊，英文好叻嘅人啊，都基督徒好熱心啊，咁點解譯嗰啲嘢唔得嘅咧？咁樣點解譯出嚟硬係唔係又要經過我哋嚟去做一大餐嘅咁？咁點解我哋譯嗰個 Moody Bible Handbook 又會咁成功咧？咁後來我發現咗一個道理咧，原來咧就嗰個 meaning 嘅去 convey 一個 meaning 咧，唔係純粹係個語言學嚟嘅，係一個world experience， 一個經驗嘅世界嚟嘅。當你有咗呢個經驗嘅世界咧，你就將呢個經驗世界去傳遞俾人。只有一個共同經驗嘅人咧，佢先至會真正理解嗰樣嘢嘅。咁點樣我哋將一個經驗世界嚟到去帶到另一個跨文化嘅咩咧？百里呢個就係一個傳教嘅工作，就係傳教。所以我發覺原來傳福音咧係好重要嘅，因為你傳福音咧就唔係將一個觀念係俾人，而係將一個經驗俾佢。你有咗呢個經驗，你然之後就可以將到一個真正嘅信息傳到，即係福音喺歷史裏嘅傳遞落嚟咧，係靠住傳道嘅工作，係靠住一個經驗嘅傳遞。呢個經驗係講我係講屬靈嘅經驗啊。咁我想趁呢個對唔住，即係好講好多嗱。今次伯你提到我咧，話我編一本耶穌論語咧，就有一個嘅我其實唔知點解呢個好似神喺我有一個負擔咁樣，我話覺得耶穌嘅話係好重要嘅喎，咁我就係咁樣嚟去做啦。竟然咧就發現咗一個後果喎，原來咧台灣咧有一個哲學教授咧就叫做死啦一時噏唔出個名啊，楊祖翰啊，咁佢係我間接識佢嘅楊祖翰教授，佢係香港嘅新儒家佢係台灣嘅新儒家嘅而家嘅個僅存一個代表，好有地位嘅。前幾日佢哋翻過嚟香港，咁原來佢係香港嘅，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咩牟宗三啊、唐君毅嗰啲啦？知道。佢哋係佢嘅入室，呢個係真係叫做最嫡傳嘅弟子。咁呢個咩咧？呢個教授咧，佢有一個好特別，咁佢就好虛懷去學佢哋呢啲人都係好虛懷。咁佢嘅母親咧，嗱呢個唔係我嘅功勞，佢嘅母親係基督徒，佢老婆係基督徒，但係佢自己死都唔係，即係因為佢係儒家嘅一個表者，佢唔能夠信基督教，一信咗佢咩都冇晒。咁我就俾咗本耶穌論語佢咧，佢竟然咧，佢睇完之後咧，佢後來咧寫，而家不斷咧，佢都喺度發表緊呢啲啦。佢話發覺乜原來睇耶穌嘅話咧，睇到有一樣咧，係佢哋新儒家裏邊咧，係一個好共通嘅地方，就係而家係耶穌嘅話俾佢哋超越嘅，就係嗰個喺從耶穌嘅教訓睇到嗰個耶穌嗰個生命啊，而呢個生命係佢哋冇嘅咧，佢發覺原來即係因為耶穌咧係有神，而係佢哋冇神。嗱，呢個唔係呢個係佢呢個新儒家嘅代表咧，佢講出嚟就係佢。所以我話我有一個負擔咧，就不如將呢個 project 嚟去推廣出去做錄音啊，遲啲可能你會喺度做錄音啊，嚟到去推廣出去，讓人哋嚟多啲聽耶穌嘅話咁樣。嗱，多謝阿伯你同埋各位俾我呢個機會咁樣講呢啲嘢。俾啲掌聲佢啦，多謝。繼續努力啊！你已經唔係1點鐘啦，我哋溫哥華而家係10點，你哋係多咗係1點啦。係喎，東岸嗰啲，我呢度半夜1點都唔捨得走。係啊，哇，健全喺度啊！我哋1點鐘啦，差唔多。係咯， 1點，難得咁多校友。係啊。
我要找緊機會，我要找緊機會講啲嘢。邊個首先就唔使我講先，我唔會講好耐嘅。邊係啊係啊係啊。我咧其實係同阿劉牧師咧唔係有好多機會見面。咁咧有一次咧，同埋阿余波啦，同埋阿楊美講啦，我哋3個人咧就去探阿劉牧師、劉師母，俾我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先聽到聽到啊，聽到大有聲。因為佢哋2個都係80幾、90歲嘅人。你通常同老人家傾偈咧，就係大多數時候就係老人家講，你喺度聽嘅喎。但係嗰次唔係喎，係我哋講喎，而且佢哋表示好有興趣聽喎，一路聽一路問喎，好似耶穌響會堂咁。我哋一路真係表示好有興趣啊！如果讀書嘅經歷啊，我又點啊？美港又點啊？即係佢全程咧係好全神貫注嚟到聽你講嘢，係俾我好深嘅印象。而且唔單止咁啊，佢係真係聽咗入去嘅。久唔久咧，我哋大家一群人咧聚集嘅時候咧，佢又會引翻，哎呀，余波又點啊？佢即係將你講過嘢又講翻出嚟喎。所以我覺得佢哋係好特別㗎。嗰次俾我係好印象深刻嘅嚇。嗰個係好真係，雖然我冇好多機會同阿劉牧師見面，但係都感謝神響後期係有好幾次機會咧，可以食飯啊、傾偈啊咁。感謝神俾我呢個機會。阿志梅，你同我都係多嘢講嘅人，我哋2個見親劉牧師咧，劉牧師都冇嘢講，都係我哋講晒㗎啦。唔係啊，嗰次唔係淨係我講啊，余波都講好多啊。我見親阿劉牧師啊，阿劉牧師都淨係聽我講嘢，笑口噬噬咁，笑口噬噬咁啊。劉牧師最中意笑口噬噬聽你講嘢㗎。劉師母啊，你知唔知道？我1992年咧就嚟呢個教會嘅。咁嗰時係吳主光牧師喺度啊，佢翻嚟探你哋啊，就翻嚟同我講啊，佢話未見過有人係咁噶，我哋去探劉牧師師母咧，佢哋將自己間房讓咗出嚟俾我哋瞓啊，佢哋自己出去啊。吳主光牧師咁樣講，我記到而家，你哋即係佢話冇第2個人會咁做，竟然讓咗自己間房出嚟俾佢2夫婦去瞓啊！係呢個係令佢感動，亦都係令我感動。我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咧？阿劉師母咧，劉月光師母咧，佢嗰次咧就送咗本書俾我，我翻嚟咧就即刻睇咗。我覺得呢啲好寶貴嘅，即係講佢哋嘅家族響中國嘅經歷。呢啲係我哋冇，我好中意歷史嘅。睇到。即係一個家庭點樣？其實你睇佢哋而家好似好嘅 life 咧係好平靜啊，但係真係冇一個家庭響中國嗰陣時共產黨嘅年代就係呢本咧，係經歷艱難嘅。但係佢哋響艱難當中咧，點樣嚟到去憑住即係我唔記得佢哋係做啲咩嘢啦。佢媽媽咁嚇，又搬嚟呢度，搬去嗰度。係我會再讀過嗰本書，即係睇到一個時代嘅，即係當時嘅嗰啲人啊，係點樣嚟到出咗嚟？你睇下而家又
開花結果啦，佢哋嘅後代繼續茁壯，繼續即係神揀選信咗主，即係好奇妙嘅一啲歷史嚟嘅。因為阿爺係牧師。哦，係有中文有英文添喎，嗰本書。俾下一代睇英文啲人都睇到。係，我好中意中英對照嗰本書。係啦，玉珍已經拎咗本書出嚟俾你睇啦。係啊，大家咧劉師母送俾我哋可以同阿劉師母聯絡咧，睇下點樣攞本書。係。有冇電？嗰本書出得好靚，好靚。劉牧師都喺最後有寫文章。係喺啲書咧，我想分享翻一樣嘅嘢咧，就係劉牧師唔喺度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去完咗呢一個校友遊可以有4班唔同嘅人，就係去揾劉瑞光牧師嗰個墓啊。咁啊，其實咧，劉牧師嗰陣時個墓碑都未樹立，咁啊嗰度有好大嘅草場。咁你話啦，咁大個草場點揾到草堆下邊有一個 number 叫911咧？咁樣，咁啊最初第一個咧就係江少仁啦。江少仁咧就因為有墳墓嘅人車過去咁跟住咧我就同埋阿玉珍同埋阿進全夫4個，我哋咧真係好似大海撈針咁樣。結果咧玉珍咧就喺大海撈針裏邊咧揾到條針，真係揾到嗰個即係嗰個嘅墓啦。咁啊，江偉嗰班咧就架車咧就去第一次揾唔到，點知第二次咧又俾佢哋揾到，咁啊最後係剩翻一個啦，就係阿麥樹明牧師啦。佢最後一個人照住晒所有，又一樣揾到，所以我哋4幫人咧都好開心，都係雖然咧唔係話一定要揾到，但係咧即係個心可，即係好想劉牧師同我哋一齊去遊河啊嘛。去唔到嘅話，咁去探下佢咧，佢喺醫院又探唔到，咁啊安葬啦，葬咗啦，都唔知喺邊，但係都俾我哋咧就大海撈針，就揾到嗰個911。我喺呢度咧講呢個笑話俾大家聽，真係好開心。係啊，揾到嗰個墓園咧，其實sorry，嗰個墓園其實唔止劉牧師喺度，係咪？黃漢森都喺度，係咪？係好大嘅。彭月華都喺度噶。哦，係咪啊？即係有好幾個校佢友都係全個美國係全個美國最大嗰個墓園。Rose Hills。我真係好大好大。寫咗一篇《掃墓奇遇記》㗎，可能好冇睇。我哋就係特登去掃墓，掃下黃漢森牧師嘅墓。咁咧就會知道彭月華就喺附近，但係個個都揾唔到彭月華，大家分開嚟揾。你講啊，大家揾都揾唔到。咁我見咁多人喺嗰邊揾，我就去另外一邊揾。我又話睇逐個咁去掃。咁揾到突然間就企住喺一個墓碑面前喎，嗰個咧就係張子華牧師喎。我同張子華都係好熟嘅，咁咧因為亦都準備去掃墓嘅，但未有機會。咁我就話：阿余波，阿張子華牧師喺呢度啊！咁佢就走過嚟咯喎。喺佢走過嚟嘅時候咧，我先有機會就睇下隔離係邊個啦。隔離就係彭月華。我直情開心到咧，即係估唔到佢哋兩個係鄰居，所以我就有篇文章寫咗《掃墓奇遇記》。不過下一次大家去就冇咁難咧，因為個墓碑應該再過多係咪啊2-3個禮拜？琴日我哋去已經擺咗墓碑喺度。擺咗墓碑有劉瑞光牧師。阿傅大衛同我爸爸係鄰居嚟嘅，而家喺多倫多。佢哋兩個嘅大衛同我父親嘅墓咧係遙遙相對。今次我哋去
神學院都有探下曾林芳牧師曾師母啦，咁同埋曾師母帶我哋去睇下曾林芳牧師嗰個墓地嚇，都好多好多感想啊嚇。感謝神。係佢自己嘅字啊！係個名係佢自己寫嘅字啊！係佢自己寫嘅字，都有一句説話都係佢自己寫嘅，我唔記得咗嗰句寫乜嘢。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們愛，因為神先愛我，係咁樣寫。炳恩啊，炳恩熟未啊？你哋而家係咪喺蘇里南啊？應該未講。啱啱翻咗美國。啱翻美國。厄瓜多嘅喺阿瓜多爾嘅。阿瓜多爾係。啱啱辛苦啊！禮拜翻嚟。啱啱上個禮拜翻嚟，因為阿淑薇你要去覆診啦。去就檢查咗嗰個佢心臟裝咗個起搏器啦。而家就感謝神啦，精神咗好多啦。阿淑薇你講下。會唔會有陣時都有啲深究啊？即係會有啲跳動嚇。跳得快。比以前已經好多啦。好多嚇。正常咗好多嘅啦。我都係翻咗屋企，翻多倫多，翻咗嚟就個零星期。啱啱完咗個 jet lag， 即係雪梅今日都有，雪梅今日都 online 啊。不過佢冇露個樣啫嘛。雪梅應該瞓覺嘅咧，因為佢係嗰啲 morning bird 嚟嘅。我哋都可能要差唔多時間啦，大家都好夜啦。嗰邊都話俾我聽，特別東岸嗰啲個 YouTube live 都仲 live 緊啦，都可能聽住我哋分享緊。不過真係好，阿樹明你話係咪？真係好開心見到咁多校友，好開心啊！百里哥嗬，好似一個校友會咁，世界性校友會啊！係啊 Samuel Ing 係咪啊？阿志平喺度嚇 ，Samuel。今日我見唔到佢。有啊 ，Samuel Ing 同 Angela 亮、阿傑興都喺度啊。可能正話，可能唔方便傑興嚟嘅出場。志平、傑興都喺度。好啊！今次咧係阿傑興姐自彈自唱錄音，即係嗰兩首歌啊。即係有親切感好多。係自己校友自己獻唱最好不過。所以今次咧，我哋點解咁嘅安排咧？因為聽阿長源嘅分享，聽阿劉牧師唱一首歌，咁我已經好有感動啦。咁所以不如嗰個環節你打啦咁樣。所以連呢啲咧都係我哋全部校友都負責，我覺得好有親切感。即係同埋唔係只係帶一個程序，而係帶出我哋嘅心。我哋一啲嘅心底嘅説，多謝校友會嘅安排辛苦你哋啦，春熙啊、樹明啊，你哋辛苦啦，真係做咗好多嘢。多謝你哋嘅辛勞。係啊，都多謝香港校友會啲職員啦，即係幕後都好多幫手啦。啲職員啊，可唔可以介紹下？有邊啲係認？有邊？阿陳佩欣啦喺度。佩欣都係啊。佩欣喺度。佩欣姐喺度。佩欣姐聽唔到我哋講嘢。邊個正話喺度㗎？未開咪啫，佢未開咪啊！陳姑娘講嘢，陳姑娘講。佩欣冇開咪啊！佩欣你冇開咪。未開咪啊！佩欣未開咪。職員啊，佩欣啊，我哋嘅。開咗啦。開咗啦，開咗啦。佩欣喺度，哇 Sarah。又識咪喎？又識咗。阿佩欣都有寫今次嘅文章啊，即係紀念冊文章。阿佩欣有寫。係。仲有邊啲校友啊？即係校友會。陳俊華啦。不過佢可能喺出邊。出咗去應該先喺度嘅。你5年走咗。阿偉寶都做咗好多嘢啊。偉寶都係職員啊。偉寶正話唔見佢喎，我有冇啊？好似唔見，好似我唔見喎。Shelly 係邊一個啊 ？Shelly 28屆。Hello， 我係28屆嘅林錦常。原來就係你，因為我睇見你個冇睇見個中文名啊，夾唔埋一齊。淨係
淨係阿劉牧師 interview 我哋咯，跟住我哋入學嘅時候已經係咯，佢冇得俾佢教咧，應該教到27屆，係咪？係啊28屆 interview， 28、29、30屆咧就係劉牧師曾牧師教咯，曾林芳牧師教，李牧師嗰啲繼續幫手教。佢劉牧師過咗嚟美國牧會之後，再翻去香港客座教，係咪咁啊？冇翻過去，冇翻過去，其實佢冇教係3屆啫，28、29、30，3屆。曾牧師翻去教，曾牧師喺度。係，係。唔好意思啊，我大感冒啊，拜拜先啦。好啊，好啲休息。冇錯。見到大家嚇。好啊，拜拜，轉年姐，拜拜。冇晒聲，而家咧開翻少少啦。你仲喺溫哥華係咪啊？多謝大家嚇，非常忙。喺溫哥華，一路都係溫哥華。係啊，轉姐喺溫哥華。好，拜拜啊，轉姐。拜拜。嗱，介紹一位30屆嘅好活躍嘅阿啟興啊，啟興。哇，啟興非常活躍。佢喺澳洲啊，佢喺澳洲。啟興你好，啟興你好。佢就幫我哋聯絡阿胡德善老師啊，可唔可以講下胡德善老師最近嘅情況啊？好啊，我其實咧琴晚已經同佢通電話，話佢想今日出席嘅，咁點知咧佢就唔識 Zoom 啊。咁我今朝揾咗佢一日咧，咁佢又搞咗1個鐘都搞唔掂，因為佢情緒唔好咧，我驚佢太緊張，我就話不如唔好做啦。咁我琴日都同佢傾開，我話不如你有冇興趣參加我哋校友會個 group 啊？咁樣我話咁，我話就算你唔出聲都唔緊要㗎。你睇下大家啲資訊都好好啊，咁即係一啲安慰啦。咁佢話佢驚自己手忙腳亂喎，咁樣嚇。咁咧，但係咧，我就鼓勵啦，希望即係佢答應咧。佢今日咧，因為我上晝揾佢嘅時候咧，佢個 village 嗰度有活動啦。咁下晝依家佢又睇緊醫生，佢要配一個新嘅助聽器咯，咁樣係啊。咁佢身體都好好，同埋我講俾佢聽，我話你參加今日呢一個嘅校友嘅即係追思會，即係唔係校友追思會，阿劉瑞光牧師嘅追思會咧，咁你就見到全部都係呢啲學生嚟㗎，咁佢就話咁又係喎，咁樣，即係其實佢想參加，但係佢入唔到 Zoom 啊。唔緊要，叫佢睇翻遲啲嘅重溫片段啦。其實可以最初叫佢去個 YouTube 頻道都得嘅 ，YouTube。我有，佢啱啱要出去，我話不如你翻嚟12點嗰陣時候咧。佢有啲嘢做，我話不如你翻嚟再 click 去個嗰個 link 嗰度啦。但我哋依家呢啲錄影咧有冇 recording 㗎？有啊，有錄影度。咁擺喺邊度？不過咧，唔好意思，最初咧有啲機件，最初嗰段咧而家要 cut 咗，最尾可能咪開始嘅時候又牧師又未知道開始，咁又兩邊嘅聲咧變咗開頭。係啊，係咁重複喎。係啊，重複。咁啊，都搞唔掂啊！開頭，收尾開始祈禱之後就順啦，冇問題啦。果然要祈禱。而家要 cut 咗前面嗰段添，咁然後先至擺喺 YouTube。如果唔係嘅話咧，啲人一聽，哇，乜咁樣嘅唔聽啦，咁樣就變咗嘥咗我哋喺呢處嘅分享。咁啊，應該聽日 cut 咗就可以擺上去。好啊。即係依家網上嗰個 link 就係牧師嗰個 video 嚟嘅啫。即係劉瑞光牧師個 video 嚟嘅。而家你睇見嗰個係13分鐘，嗰個slide show 係啊，人的一生，神的半部嗰個。咁好似有直播喎，頭先我推入去係直播緊喎。有直播，但係冇直播嘅。如果有直播嘅錄影咧，係錄影埋最初嗰啲冷場嘅情景嘅。但係聽日 cut 咗嗰個咧，就即係由開始祈禱一路落去咧，咁應該係好 smooth 嘅。咁收尾我哋都冇乜嘢出錯啦，係咪啊？有冇出錯？我唔記得。即係依家我哋講嘅嘢喺 YouTube 胡老師都會聽得到嘅。如果佢而家係睇緊 live，因為阿欣能都話俾我聽，蔡牧師好似嗰度仲未識啊咁，因為我未撳嘅啫。而家識咗啦，應該大家我入上隊都冇直播，冇得講嘢啦。
咁我就咁而家 recording 嗰啲，即係呢一家我哋依家我哋呢啲都咦唔係喎，仲睇緊喎，係啊，而家仲直播緊喎。但係咧呢個 recording 咧可以唔要可以要嘅，又可以淨係去到完咗就一段啦。而家我喺 YouTube 睇緊大家又可以講嘢，係後邊有啲人想睇翻咧，又可以睇翻，係咪啊？係。如果我意思係我意思係依家我哋錄嗰啲咧。即係依家我哋而家呢講緊嘢嗰啲咧，咁即係如果你會擺上個網，咁胡老師都會睇到嘅係嘛？如果係擺埋上，如果佢想睇我可以俾佢睇到，但係大家正話傾偈嗰啲擺唔擺啊？即係校友睇又好有意思啦，俾公開其他人可能係就唔好啦，冇乜意思啊。出街有班可以牧師 private 㗎嘛，師母喺度講嘢啊咁樣。可以 private 㗎嘛，可以淨係俾嗰啲人。可以，我淨係俾校友會睇都得啦。係啦，咁意思即係譬如話，我哋依家同阿胡老師打招呼啊，胡老師你身體健康啊，咁佢都會聽到，因為佢想問候大家。如果佢胡老師係咪喺澳洲啊？佢喺墨爾本，墨爾本係啊，我7月會過去探佢。佢琴日問我幾多歲啊？咁我話你今年咪89咯。佢1936啊，哦，89。佢教我哋5級樂理，同埋教我哋作曲嘅。係咪你哋叻啲咯？和聲啊，教和聲。我上過佢作曲班嘅。而家做一個動作，咁啊，大家一齊講胡德善老師，大家向你問安，我錄影咗俾佢。開心死佢。好啦，等陣先嚇，1、2。胡德善老師，我哋要下，再嚟一次嚇。向你問安啊！俾一句大家集中嘅，你俾一句大家統一嘅話語。胡德善老師，跟住大家向你問安，咁好嘛 ？OK， 大家向你問安。胡德善老師你好嘛咧，就係咁樣，好嘛？好，1、2、3。胡德善老師，你好嘛？一次，1、2、3。胡德善老師，你好嘛？夠精神啦，再嚟一次。有時差。大聲啲啊！1、2、3。胡善老師，你好嘛？咁啊，再問候多個，就係阿柳振平牧師嗬，柳振平牧師，好啊，早日康復好嘛？柳振平牧師，早日康復，1、2、3。柳振平牧師，好啦，呢兩個都可以 send 俾佢哋嗬。阿嚴老師啦，嚴老師喺邊度啊？係啊，阿嚴老師而家喺紐約啊。阿玉珍成日同佢通電話，玉珍分享幾句。嚴老師嘅身體最近都唔係幾好啊，佢好似跌親啊。其實佢久唔久都有呢個問題嘅。打咗石膏啊。係咁啊！最近咧，我估我應該 send 咗啲嘢俾佢咧，佢應該冇回應我。平時咧就係我一同佢咧即係聯絡咧，佢就會即刻回覆我嘅。但係咧，我有印象最近我可能話咗俾佢聽，我哋有今次呢個嘅追思會咧，佢好似冇回覆我啊。咁意思即係可能佢嘅身體都唔係幾好。身體差啦，係。我前日有打過俾佢。咁我就話俾佢聽嗰個嘅紀念集，因為佢有投稿啊嘛，我就 send 俾佢教佢點樣開嚟睇。咁佢同我傾咗10分鐘咁樣。康復中咧，咁要唔要同阿嚴老師講一句啊？好啊，嚴老師祝你早日康復，好唔好啊？我而家回應一下先嚇。咁佢曾經咧俾咗呢個 message 我，佢話我在25號喺屋企附近行人路嗰度跌倒，左手包石膏，因大拇指下骨裂，骨科醫生話起碼4到8個星期不能動。現在很不方便和疼痛，在家休息。呢個就係佢25號，即係上個月3月25號。好啦，我哋
嚴老師，祝你早日康復嚇，祝你早日康復。準備1、2、3。嚴老師，祝你早日康復。嗱，3位老師錄咗啦。唔該晒，唔該晒，好啦，辛苦晒，辛苦晒。麥牧師、蔡牧師，你哋真係勞苦功高。辛苦，咁啊收工咯喎，嗬？收工啦。劉師母保重，劉師母，劉師母保重，謝李師母，謝李師母，記得你師母保重，保重，保重，大家平安，拜拜。我2個禮拜嚟之後探你啊嚇。李師母保重啊，李師母。月底有個校友祈禱會啊，大家可以繼續上嚟啊。聽到啊？我想提一個代禱事項啊。陳佩欣，請大家咧紀念潘就全第27屆嘅。27屆嘅潘就全。咁請大家咧即係次次紀念佢，因為咧就佢太太啦就舊年過身啦。咁其實佢太太過身之前咧，潘就全咧就患咗腎病嘅，咁佢太太就捐咗腎俾佢。咁但係咧就舊年年尾咧，佢就又有唔舒服，咁就係應該膀胱癌啊。咁就喺醫院做咗手術啦，啱上個禮拜。咁而家個情況係好差嚇，佢係超唔舒服，即係好多嘅唔舒服，包括即係消化唔到啦，即係腸好多風啦，即係等等啦。咁佢而家醫院裏邊係好辛苦，同埋談得，即係談得嘅直情。阿麥牧師，你記唔記得嗰個名啊？麥牧師。潘就全啊。潘就全，請阿麥樹明牧師帶我哋做個祈禱啊！潘就全，真係主，我哋為到阿秀全去祈禱。因為知道佢喺患病嘅當中都非常之困難，由過去到而家，即係佢個病情，我哋都交在主嘅手中，求你切切紀念，即係陪喺佢嘅身邊，俾佢睇到神，無論佢健康或者係佢而家嘅病患當中，都係與佢同在。求主去保守醫治佢嘅身體，喺一切喺主嘅手中，以致佢心重得平安，身體睇見喺神嘅恩手裏邊，漸漸得到康復。我哋同心為佢禱告，奉耶穌名求。天父，我哋都同時紀念患在病床嘅鄧牧師，知道佢都好辛苦。我哋懇求主在佢嘅身邊看顧佢每一日，對佢嘅心講親切嘅說話。安慰嘅說話，醫治佢，俾佢在病痛嘅裏面，都有主俾佢嘅力量、信心，都同鄧師母同在。因為佢都有身體嘅軟弱，我哋為着鄧牧師夫婦交託在阿爸父嘅手中。因為我哋都紀念李師母，求主一樣看顧佢，俾佢。嚟到經歷主嘅扶持同埋托住，無論要一啲嘅治療，求主都讓佢嚟到在整個治療嘅過程、康復嘅過程，都有從天上而嚟嘅平安，同埋經歷主出人意外嘅恩典。我哋為着我哋在病痛中嘅校友們，每一個都交託在恩主嘅手中，主扶持，主看顧，同心祈禱，奉主耶穌基督聖名。阿門。係啊，聽日咧，阿李師母咧就會做白內障手術嘅。咁大家都記得。OK。師母有冇上晝去醫院嚇。係。上晝去醫院。上晝去。車你去啊？10點鐘嚇。邊個車你？上晝10點。李牧師車我去。係啊，開頭我聽錯咗，李師母係今日去啊。
咁啊唔使理噶啦。阿師母啊，你白內障送你啊？係師母啊，你白攞個 bell 內添，係啊。師母，你白內障做咗換咗一對鏡片之後咧，係你會睇到啊，李牧師好靚仔啊！係啊，依家都好靚期待仔，依家都好靚仔，幾十年仍然係咁靚仔。係睇到你哋更加靚仔靚女啊！哇，真係我識講淨係好嘢。靚啊，師母淨係好靚。有機會去參觀啊李寧牧師李師母嘅教會，係啊係啊，俾佢哋好好啊。好多恩典啊！嗰個堂址好靚，同埋即係好多神嘅見證啊！感謝主，感謝主。全是恩典，所以叫做全恩全恩堂繼續全是恩典。係啦。喺聖號四係嘛？聖號四係。聖號四，聖號四。神係我哋嘅產業啊！係啊，聽佢哋點樣建堂啊，哇！嗰個購買嘅價錢啊，真係難以想像啊，真係神嘅供應。係咯，神恩典啊。見到林錦常啊，之前冇見到，好耐冇見啊，錦常師母你好。係啊係啊。錦常你嘅名好熟啊！頭先見到你嘅相，即係可能其他校友嘅相。錦常校友會群組有出現。錦常我應該識得你嘅喎，你個名好熟。馬鞍山平安方堂嘛，多謝啊！馬鞍你過嚟山講道，講咗幾次夏令會啦，講咗幾次夏令會。係啊。係啊，原來平安家嘅人啊！平安家，我蒙召都係莊百里牧師講道嘅，跟住嗰晚就受感決定入海外神學院啦。你唔好認笑啊！其實我大你唔係好多嘅啫喎。哇！呢個你出示身份證嗰度先知嘅。我蒙召啊！我蒙召係李寧牧師講道啊！我信住係李寧牧師講啊，中三暑假嗰年。我洗禮係李寧全部一家親啊！我哋嗰陣時啊，劉月光牧師、莊百里牧師、李寧牧師、吳主光牧師4個包辦晒啲夏令會啊！係啊，培靈廣播奮興會啊！我哋唔係我根本就係由海外湊大嘅，即係師兄師姐呢度啊，為咗我唔少，所以基本上咧，我見親啲校友咧，我聽過佢講道嘅。啊，係你師母養大嘅。哦，你去唔去啊？唔好一齊去食飯，着多件衫先出街。請問張佩儀係咪喺個網裏邊？張佩儀未出過樣，好似見過佢，係有喺度。唔係啊，張佩儀喺個網好似有個名，但係有佢有名啊。佩儀有上網。張佩儀佢有同個關偉寶影過相喺校友會嘅，你可以睇到。佢唔講嘢。哦，有啲人係冇講嘅，好多人都冇講嘅，唔係淨係。好多人冇講嘅。阿譚文耀都喺度喎。係啊，阿文耀。係牧師你好，你好，你好。係啊，以文都喺度㗎。係，即刻。文耀啊，以華啊，以華。以文啊，以文。嗱，呢個咪咯。佩儀咪呢個。Hello。張佩儀喺度。正話你喺咪度啊，佩儀姐？喺度，我見佢喺度。未開咪，未開咪啊，佩儀。開咪嘅名。未開咪啊，佩儀。冇見咯。啊！哎呀，希望明年啊10月，你冇開咪啊，校友重聚就最好。係啊。明年10月26號，香港見啊，真係要。香港校友就有你哋嘅地方喺嗰度啦，我哋咧就希望即係可以即係大家喺海外都一齊過嚟。10週年啊？6係咪？60啊？10週年啊？幾多週年啊？60啊！60海外60週年，60週年啊，60週年啊，偉成你好啊，偉成你開始啊嘛，喺南加州啊？係，我喺洛杉磯68年畢業啊嘛，嗱，所以透過今次咧，我哋認識咗海外嘅成個流程，同埋劉牧師嘅生平嘅每一個年份嗰啲嘅事蹟啊。家姐走咗啦。阿文耀講咗嘢啦嘛，已經係嘛？阿秀光未講啊，秀光未講。
阿文耀講先啦。係秀光啊 ，iPad 啊，iPad number 8。你又第八點咩？係啊，秀光你好，秀光。係你好啊，白李師兄啊。你好，你好。好感受到咧，百里同埋嗰陣時睇李寧牧師一齊侍奉嗰時嗰種嘅開心啊！係啊，我哋嗰陣時中心堂係啦，同埋都好感受到嗰陣時咧，細嗰陣時見到師兄啊、知希啊、欣妻啊、欣瑩啊，好細個嗰陣，好開心。睇台語嘅時候。仲有曾思漢啊，曾思漢同我踢波啊，大門口嗰個會客室嘅玻璃啊，一腳就爛咗啊！係啊，咁啊，阿周牧師就請我入去傾偈啊。呢個 iPad 8係秀光啊？係啊，秀光啊，鄧秀光。你個8係咩嚟㗎？嗰度因為冇改啲嘢啫，嗰度唔緊要嘅，求其啫嗰度啊。我用咗嗰個 iPad 嚟整啊，唔係用我個手機。哦。你個樣同你嘅相唔同嘅。哦，可能個樣真人靚啲，差唔多係嘛？佢而家戴咗頂帽。老家婆，我係72歲啦。阿秀光，多謝你啊！成日約我踩單車啊。係啊，你都唔得閒。我都經常都比較忙啲。咁啊，亦都係順帶啦，少少分享啦。4月25號，我會喺荃灣基督中心堂咧，我哋會有第1屆嘅歡欣租棒嘅領操員嘅畢業禮。咁啊，呢支棒我稍後咧將嗰啲見證咧send 俾大家個群組。咁大家睇下咧，都相當好嘅，即係相當之對身體頭頂到腳底都係有祝福嘅。有歡欣嘅，咁你哋睇下啦。如果係有需要，你同中心堂講，你講俾我聽，我可以攞啲送過去嗰邊，係免費送俾大家嘅，都可以嘅。即係你講低俾阿蔡姑娘或者麥姑娘講聲你要幾多，即係等我可以送俾大家。我哋都係校友啦，亦都係好感恩啦，可以同你哋大家分享到。呢樣嘢都係上帝所賜嘅一個恩物啦。我都講少少啦。嗰陣時我喺呢個基督教更新會做啲監獄方工作咧。你更新會做過啊？係啊，蔡明德牧師咧都嗰陣時幫手做義工，去到羅湖懲教所一齊幫手一齊參與嘅。不過而家羅湖懲教所咧就以前係男性嘅。咁啊，而家就一個好綜合性嘅一個嘅好新嘅女性嘅一個嘅監獄嚟嘅。你記唔記得阿蔡牧師嗰陣時咧？記得，多謝你啊！俾我咁寶貴嘅體會經驗啊，非常之難得啊！嗰2年。阿欣信，你而家喺香港又喺英國啊？喺香港啊！香港我5月底咧就會飛過去英國住幾個月一個暑假。我而家喺香港，5月底即係全家會過去，因為小兒就喺嗰度，一路都喺嗰度住嘅。住到幾時翻嚟啊？我係10月啦，未定嘅，即係過咗暑假啦，未定嘅。立行喺嗰邊，我年年都會係咁做嚇。立行喺嗰度已經收到單㗎啦，係咪啊？喺英國好耐啦，佢喺嗰度好耐啦，好多年啦，20幾年㗎啦，喺英國。知道，即係我嘅小兒啊，我個仔啊，叫做立行啊。阿伯你就識佢。講翻少少啊，同埋欣信嘅淵源啊，嗰陣時係啊。我去參加海外神學院嘅夏令會嗰時咧。欣信咧就做我組嘅導師啊，所以呢度我成日叫佢欣信導師啦。咁佢嗰時咧，我喺嗰個夏令會時咧，嗰陣時係阿邵永章牧師講品興會嘅，曾林峰牧師係講講道會嘅。喺個當中咧，我就即係蒙召啦，咁話我第日咧會翻嚟
讀神學嘅咁陣時，咁阿欣信導師話，當你願意決定咧，願意做傳道嘅時候咧，你就睇自己而家已經係一個傳道人啦咁樣。呢句説話都好深刻，印到喺我腦海當中啊！好多謝。我都唔記得咗，我啲神學對唔對？何牧師要翻屋企啦，我哋係啊，即係江湖再見啦。OK，早唞早唞，各位劉師母，拜拜，拜拜，多謝大家，你祈禱啊嚇，聽日晚安就早啲。老師母有機會過嚟探你。睇起我第一聲嗰個胡德善老師個歡傳迎李師母，聽日做手術順利，係啊，阿余波，冇錯。余波，而家海外神學院咧就你近啲喎，你要多啲時間幫手睇住啦。佢都多，係辛苦啦，同埋長遠啊，你哋咧係啦，紀念㗎百里長園、余波同埋春熙喺美國海外有機會教書。拜拜，拜拜，瞓覺啦，拜拜，師母，保重啊，李師母，師母，保重啊，劉師母，李牧師，再見，拜拜，劉師母，拜拜，拜拜，拜拜。